咁下邊咧會為大家介紹下 Xero 同埋佢一個 Agile Apps Telenos。Telenos 係幫我哋咧去管理假期啦，同埋薪酬嗰方面嘅，亦都將相關嘅數據咧同步到 Xero 會計軟件嘅。咁 Telenos 會按你員工嘅人數啦，每月去收取軟件嘅費用。咁使用 Telenos 嘅好處就係可以自動化啦，快速去處理你嘅薪酬啦同埋假期嘅。咁另外咧都係符合香港呢邊嘅法例要求嘅。咁喺 Telenos 裏邊咧如果你利用佢嘅 Payroll 去做出糧嘅話咧，咁只需要3個步驟，簡易去完成成個出糧嘅程序。咁另外佢都會自動咧去幫你計算 MPF， 亦都完成晒之後咧，可以每年咧去出翻報稅嘅 XML file 啦，上載翻去稅局。咁另外咧就可以咧輸出嗰個嘅每個月你要透過銀行去出糧嗰個付款檔，咁可以上載翻去銀行，咁加快咗你喺銀行裏邊處理出糧嗰個嘅程序。咁喺假期方面咧，佢本身都會有設定好嘅一啲符合香港法例要求嘅假期嘅。咁你亦都可以自定翻你自己公司自己嘅假期啦。咁喺員工嗰個個人檔嗰度咧，就會儲翻晒員工嘅每個員工嘅資料啦。咁另外咧，如果係需要額外去加一啲嘅欄位，亦都可以嘅。好，咁我哋逐一去睇下主要嘅功能。先我哋就會去到咧員工嘅個人資料檔。咁我哋入到 Telenos 咧，上面有個 menu bar，咁我哋去翻 Profiles， 下邊有 Employee Listing， 喺下邊咧就會列舉翻咧所有員工嘅資料。咁我哋 click 落去，就會嚟到每個員工嘅 profile 啦。咁我哋睇睇個 profile 裏面包含嘅資料係啲乜嘢？咁先有咧就當然係佢嘅 personal details 啦，包括佢個名啦、email 啦、佢個出生日期啦、佢嘅 gender 佢結婚嘅狀況等等嘅，方便之後咧我哋同佢進行報稅。另外 employee detail 就會輸入翻咧我哋僱用佢嘅時候個日子啦，或者佢辭職嘅日子啦，或者咧就係佢幾時我哋 confirm 佢，然之後 entitle 一啲 benefit 嘅，咁可以輸入翻一個叫 confirmation date。咁另外咧就關於佢嗰個嘅國籍護照嘅資料等等咧，就可以嚟翻呢個 identification documents 呢一個box 嗰度去填入去啦。咁如果佢有一啲畢業證書有啲文檔係需要上載翻嘅，你可以嚟到 related attachment， 咁上載呢啲資料檔就可以噶啦。咁另外關於佢現有嘅工種咧，就可以嚟到 current job details 呢度去輸入，咁包括佢呢個工種嗰個title 啦，譬如佢係一個 engineer， 咁佢幾時開始 start 呢個工作啦，佢出糧嗰個模式係以 monthly 定係 hourly 咁計，咁佢出糧嘅 base salary 係幾多，咁等等呢啲資料方面，我哋之後處理翻咧出糧個步驟嘅。咁另外佢個人 contact 嘅一啲聯絡資料啦，咁方便我哋都可以列印翻喺佢嘅出糧單嗰度。咁另外符合香港法例要求，我哋都會幫佢供款嘅。咁特別係強積金嘅供款啦，咁我哋會喺度咧輸入翻佢強積金計劃嘅資料嘅。如果咧喺佢呢個預設嘅界面係未有嗰啲資料嘅，而你又需要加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嚟到 Custom Field 呢度去加嗰啲嘅欄位。關於呢個員工喺使用 Telenos 裏邊有佢嘅權限啦，咁我哋都可以幫佢設定翻究竟個 role 佢係一個 user 定係一個 admin 定係一個 super admin 咧。咁另外喺每一個模組裏邊咧，佢嘅權限咧都可以去選擇去 assign 俾佢嘅。咁如果牽涉到我哋要計算佢嗰個嘅產假或者侍產假等等呢一啲，我哋都需要翻佢仔女嘅資料喺度啦。頭先講過啦，我哋可以上載佢嗰個 payroll 嗰個
出糧嘅資料咧去銀行，就方便我哋做出糧嘅。咁喺呢度咧，我哋都要輸入翻咧佢個別每個員工嘅銀行嗰個資料喺度。咁如果你有分店鋪啦，或者有分唔同嘅 department 嘅，咁都可以 assign 翻佢嗰個嘅 role 啦。咁方便我哋之後輸出報表嘅時候咧，都可以有啲嘅歸類啦，同埋有多一啲嘅分析嘅。好，我哋嚟睇睇咧喺 Temenos 裏邊咧係點樣去 process 我哋嘅 payroll。進入咗 Temenos 上邊嘅 menu bar， 喺 payroll 下邊我哋會按 process payment。process payment 係分3個步驟，第一個步驟就係點選要出糧嘅員工，第二個步驟我哋會睇睇嗰啲嘅付款嘅項目咧係咪正確啦，需唔需要有加減。第3個部分咧我哋就會係出糧啦。好，下邊咧我哋先揀選員工，我哋會揀選呢個 pay period 係年份啦，同埋個月份。下邊一次過你可以點選所有嘅員工，或者咧淨係點選某一個員工去做出糧。第二部分我哋就會係睇一睇我哋要付款嘅項目咧係咪正確，需唔需要加減。例如咧喺第一個 tab 咧就會係我哋經常每個月都會付款嘅一啲嘅項目，例如係 salary 啦，或者有啲公司會係 bonus 啦。咁如果有 bonus 嘅，你就可以入翻個 bonus 係幾多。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有冇啲係特別呢個月咧，我哋係要加減嘅付款嘅款項啦。例如員工喺呢段時間喺佢嘅假期翻咗工，我哋要補翻錢俾佢。咁你可以揀 leave pay 啦，喺度入翻嗰個嘅項目價錢。咁啱呢個員工咧就唔需要有 ad hoc 嘅payment 或者 deduction 嘅呢個月。咁最後咧，我哋就會係睇翻個 summary 啦，冇問題，我哋就可以繼續 process 呢個 payment， 就會完成成個出糧嘅動作啦。咁呢度我哋都會望一望啦，究竟嗰個 payment method 係咪正確，係咪用 bank transfer 定係開支票定係俾現金？好，最後咧我哋就會完成啦。咁 on screen 咧都會俾翻一個 summary 你。呢個員工咧，佢每個月要出嘅錢啦，佢中間有冇啲淨係呢個月要加減嘅本項啦？咁最後個 cost 要俾幾多啦？強積金、僱主僱員嘅供款，最後實際我哋要俾幾多個員工？咁喺呢度咧完成咗之後，我哋就可以去銀行嗰度付款啦。喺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輸出嗰個嘅銀行嘅付款檔，然之後上載去銀行，咁就可以加快個 payment 啦。又或者咧喺呢個時候，我哋同步做埋將呢一啲嘅資料咧同步到 Xero 去做會計嗰部分嘅。當然啦，我哋出咗糧，梗係要通知翻員工啦。我哋會publish 呢個嘅糧單。我哋可以同步喺 Temenos 裏邊去 email 俾員工嘅，員工會收到呢一個咁詳盡嘅出糧嘅糧單啦。如果中間有一啲嘅 item 你覺得都唔需要擺喺糧單裏邊咧，Temenos 係可以俾你指定嘅，你可以喺裏邊個 setting 去刪減嗰啲項目，喺糧單就唔會出現㗎啦。好，我哋睇下假期嘅設定。Temenos 咧喺 leave setting 呢一度咧，為大家預設咗一啲嘅假期啦，包括 annual leave 啦、產假啦、low pay leave 啦、侍產假啦，同埋長期嘅病假嘅。咁而喺呢個每一個已經預設好嘅假期設定裏邊咧，每個公司都可以按佢嘅需要咧喺裏邊再做修改嘅。例如咧喺 annual leave 下邊咧，我哋可以設定究竟可唔可以俾員工有申請半日嘅 annual leave 啦，定係每次申請都係個 full day 咧？究竟喺咩時候佢先至可以 entitle 申請 annual leave 咧？例如會唔會係要喺 probation 之後先可以申請呢個 annual leave？如果喺 probation 之後可以申請嘅，咁 probation 到咗之後需要幾多個月咧，佢先可以做呢個申請啦？好啦，如果去到年尾，員工都未放晒佢有嘅 annual leave， 咁可唔可以 carry forward 去下一年呢？如果可以嘅，可以 carry forward 到下一年度嘅幾多個月呢？有幾多日可以 carry forward 呢？
咁呢啲我哋都可以咧喺呢一度咧去做設定嘅。員工究竟每一年咧佢嘅 annual leave 咧嘅 entitlement 有幾多，都可以喺度做一個設定嘅。咁其他嘅leave 咧都係一樣啦，你可以喺預設嘅leave type 下邊咧，去按你公司嘅需要咧去做一啲嘅修正。我哋亦都可以咧喺 Temenos 裏邊咧去設定咧唔同嘅同事咧可以 entitle 咧唔同嘅 leave grade 嘅。例如 annual leave 咁啦，普通嘅同事咧享有嘅假期會少啲 ，manager grade 嘅同事咧會享有嘅假期多啲。咁我哋就可以設定兩個 grade。咁而喺 manager grade 下邊咧，我哋亦都可以咧設定翻如果同事係 manager grade 嘅，佢下邊能夠 entitle 到嘅 leave 有幾多？另外 leave 咧係需要批核嘅，咁邊一啲嘅員工係需要邊啲同事去批核咧？可以喺 leave structure 呢一度咧去做設定。咁上面我哋揀選咗員工嘅名啦，跟住下邊就可以設定第一個 approver 啦，第二個 approver 啦，如此類推嘅。Temenos 有個特別嘅功能咧，叫做 off renew， 係咩嚟嘅咧？其實當有啲時候，例如員工喺 leave 嘅時候返咗工，又或者員工佢係 overtime， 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可能會補返啲假俾佢嘅喎。如果係咁咧，你就可以咧收到員工嘅話要補假嘅話咧，就幫佢設定呢一個嘅補假。咁呢度我哋會揀返嗰個補假嘅原因嘅 type 啦，相應嘅同事啦，佢最多可以補幾多日啦？補假會唔會有 expiry day 啦？咁呢一個補假嘅原因係啲乜嘢啦？例如係因為compensate 佢 overtime 嘅。咁當你做好咗呢個 off renew 嘅時候咧，員工喺佢嘅 leave portal 咧就可以咧喺呢個 expiry 之前咧去申請呢一日嘅 leave。當然亦都會係正常咁跟翻要批核嘅程序去做批核，咁員工就可以有呢個日假期啦。好啦，咁員工又點樣去申請嗰個嘅假期咧？同埋manager 又點樣去批核啲假期咧？每個員工都會有佢自己嘅 portal， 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去翻 leave 嗰度揀翻 new leave application。default 會有員工嘅名啦，我哋就可以揀翻咧嗰日我哋要放 full day 定係 half day。喺呢度咧，亦都可以喺 Canada 度簡單咧揀翻個日或者嗰個 period， 佢就會顯示嘅 end day。右手邊呢度咧都會顯示俾同事咧，究竟咧呢一個嘅 leave 咧。你有幾多剩翻幾多日啦？曾經申請過幾多日啦？同埋呢一個 leave 有冇 expiry date 嘅？咁同樣咧，你亦都可以喺 portal 裏邊咧寫翻低你要申請呢個 leave 嘅原因啦。如果有相應嘅 attachment 要上載嘅，咁就可以上載埋。最後撳 submit application 就可以啦。approver 嘅同事咧會收到 email alert 佢有員工咧要申請假期，佢就可以咧喺 email 嗰度 click 入去啦，跟住就會帶到佢嚟自己嘅 portal 去做呢個 approve 或者 reject。reject 嘅時候，當然我哋會俾翻原因嘅同事啦。好啦，無論批核或者 reject 咧，同事自己嘅 email 亦都會收到通知嘅。當佢哋入翻去自己嘅 portal 嘅時候咧，都會睇到 approval 嘅 status 嘅。為咗方便咧，大家咧唔好撞假期啦。咁喺 Temenos 咧都會有 Leave Canada 嘅，而呢個 Leave Canada 咧都可以 sync with 我哋嘅 Google Canada 嘅。咁每個員工咧佢已經批核咗嘅假期咧都會喺度顯示嘅。如果要睇翻每個員工佢假期嘅剩翻幾多日假啦，我哋可以去到Leave Balances 呢一度。呢度會展示翻每個員工咧，佢剩翻幾多日嘅假期。你亦都可以咧 draw 入去睇翻每個假期底下嘅 big 單同埋一啲 detail 嘅情況。咁
咁我會繼續為大家介紹咧 Payroll 常用嘅一啲嘅報表。其中兩款報表，第一款就係按個 payment method 咧去輸出嗰個嘅 payroll reports。例如我哋會按呢個嘅bank transfer 啦去睇嗰個嘅 payroll。咁就好似下邊呢一個咁啦 ，by call centre 或者 by 你個 branch 啦，每一個 payroll item 下邊嘅 summary。我哋亦都可以咧按員工咧去輸出嗰啲嘅 pay item，例如呢一個報表 pay item overall report， 咁就會列舉翻每個員工喺每個 pay item 底下喺嗰個月咧能夠出咗幾多錢嘅。